幸福就好似一個玻璃球咁跌落地下，打碎咗。有人執得多啲，有人執得少啲。你又執到幾多呢？大家好，歡迎嚟到小豬頻道。最近引起我興趣嘅就係嗰個梁敏巧啊。點解呢？因為我覺得佢同河馬有少少嘅相似嘅地方，例如係都好多負評嘅，對於梁敏巧嚟講，所以引起我興趣去更加深入去了解究竟佢係咪真係好似我琴日咁片面睇佢係貪錢呢？所以我今日都想睇一睇嘅。咁咧我就揾翻之前喺舊年佢曾經喺東周網嗰度咧曾經講過去嘅。咁佢就話因為呢個東張女神梁敏巧啦，咁俾個 baby face 黐戀嘅新聞咧，成為呢個全城嘅焦點啊！不過當baby face 得知呢個女神啦，將佢求婚嘅花束同埋7大諾言嘅紙掉入垃圾桶之後咧，咁佢即刻決定轉移追求前一姐薛影儀。薛影儀其實我真係唔知邊個嚟嘅。咁Maggie 知道呢個消息之後咧，佢都祝福兩個人能夠係終成眷屬喎。我睇下先，應該我有佢嗰啲相啊，我想俾大家睇一睇先啊。即係講講baby face 咧俾花佢喎。跟住之後咧，我加翻一個出嚟先嚇。跟住佢咧就佢咧就佢梗係唔會中意佢啦，又冇錢又咁嘅人，係咪咁騎呢？係咪先嗱？嗰頭俾完嗰頭就掉咗佢啦，咁所以呢啲又係炒作嚟㗎啦。但係東周網咧，佢就曾經訪問過佢喺舊年都係11月嘅。咁佢就話諗翻起啦，佢媽媽以前係一個好難倒嘅女人嚟嘅。咁將嗰個自己住嗰間樓都賣咗，即係佢爸爸都賣咗嚟，即係幫佢還債啦。咁到而家咧都好似仲係都唔改喎。好相信，其實我自己都經歷咧，曾經有一個好親好親嘅親人啦，佢又係咁樣。平時咧，你會睇佢係一個好嘅人嚟嘅，係全世界好似覺得係佢最好嘅人嚟嘅。原來咧，佢嘅陰暗面咧就係爛賭到即係全部身家都唔咩啦，連自己擁有嘅嘢咧都賭晒。當佢屋企人發現嘅時候，已經太遲啦，已經輸光輸淨，輸咗成幾百萬。好啦，到最後搞唔掂啦，咪同啲親人去借去乜嘢咯。咁你作為個親人，好似我咁樣，作為一個親人，突然間聽到個電話，同你講今次唔死唔得啦，一定要救佢喎。哇！我當時我真係打個突咯，我心諗，喂，唔係啊嘛，粵語長片嘅決斷個橋段嚟噶喎。你爛賭到你全部都輸清光，而家仲要我哋幫你還債？呢個唔係淨係梁敏巧其實香港好多呢啲人，佢哋咧其實咧嗰啲賭鬼佢好多嘅藉口噶，佢咧好多個面具佢咪氹到你即係人咧有同情心噶嘛？你以為佢真係改過，點知唰一聲佢攞咗你啲錢，佢唔係去還債喎，佢係繼續去沉迷喎。所以以前咧好多我聽啦，過大海話即係輸光輸淨就俾人呃翻嚟然後即係結束自己。其實呢啲都係一樣嘅咋。其實梁敏巧呢個故事
唔係淨係發生喺佢嗰度，其實好實在喺香港人啊，而家可能潛伏性可能係你附近都唔定。啊，我唔係講假嘅，講真嘅，係我真實嘅經歷嚟嘅，真係冇諗到係直情發生喺自己身上咯。咁所以我都好明白佢話啊，你根本呢個咧係即係太長線啦。佢如果佢一路繼續賭咧，你係冇辦法去斷呢條線嘅。你借錢俾佢，反而係累咗佢。我好記得當時咧，我就走咗去啊，即係我哋其實係幫咗佢嘅，幫咗佢之後一次，跟住第二次又嚟喎。咁我咪同佢講冇辦法嘅喎，你再係咁樣，我哋點樣幫你啊？我無止境，我咁辛苦揾錢翻嚟，唔通我即係有錢我就係一定要俾你？係我咁辛苦，每日翻工揾錢翻嚟，佢唔會理你嘅喎。佢哋啲人係唔會理你嘅喎，佢只會諗住佢自己點樣去繼續去賭。佢哋唔會諗住，佢諗好多嘅藉口去。咁啊，最後咧，我冇辦法啦，我就走去揾當時嘅牧師，就同阿牧師講呢件事。牧師就同我哋講咗一句説話，佢話：你哋借錢俾佢就係害咗佢哋。如果你繼續借，咪繼續去賭咯，係咪？其實嘅正確方法係要幫助佢哋點樣去戒咗嗰個，因為啊，你如果繼續借錢，佢咪繼續覺得係佢有機會再去翻身咯。如果你每個人都唔借錢俾佢嘅，佢根本冇辦法去再去賭。我嗰陣時我先明白到，我聽到阿牧師咁講，係喎，我哋真係做錯咗。後尾跟住咧，阿牧師咧就安排佢去一啲即係基督教嘅幫助你戒除嗰個毒癮，唔係毒癮，sorry 啊，係賭癮啊。咁啊，令到佢哋慢慢之後，跟住真係好神奇喎。當佢信咗主之後咧，佢就完全係唔再賭啦。但係我唔知係咪真實嘅佢，因為賭仔啊，佢演技好好嘅，所以你冇辦法知道佢真定假。不過我都好希望喺呢度係希望佢真係去改過咯。因為我即係嚟咗英國之後，我再冇理呢個人啦。因為佢搞到呢個即係差唔多，即係成個家散晒。阿梁敏巧就話佢係原諒咗佢阿媽。咁其實都睇翻啦，睇翻究竟佢害到你屋企係去到咩程度咯？如果真係好嚴重嘅，我覺得真係冇辦法去原諒嘅。即係一定係要幫佢去戒咗呢個賭先得。唔係話借錢俾佢咧，就係幫佢咯。呢個真心説話嚟嘅。佢阿梁敏巧遇到呢件事，我自己亦都係遇過。但係處理嘅手法，我希望佢哋唔好繼續俾錢佢，繼續幫佢還錢，佢係永遠唔會改嘅。正如阿牧師講一樣咯，你借錢俾佢同佢還錢，根本就係害咗佢。咁佢就講翻啦，佢話有時仲走去去學校搞事。係啊，我個親戚咪係咯。佢直情嗰啲大耳窿話去佢個女個大學嗰度搞事先。啲人最中意係咁樣嘅。我好希望大家都能夠咧唔好借錢俾佢哋，即係要幫助佢哋係戒咗。有啲人係呢世都唔會戒到嘅。但係我哋係唔能夠助長佢哋咯。咁講翻梁敏巧先啦。咁佢最初入行嗰陣時咧，佢爸爸就知道佢唔夠錢用啦。咁靜雞咧將啲錢咧擺喺佢銀包嗰度。
咁梁文巧就係好心痛啦嚇。佢話當佢爸爸塞錢俾佢嘅時候，佢係好唔開心，佢係覺得好無助啦。佢話一直咧都係鼓勵。其實我覺得一個人貪錢咧佢有佢嘅原因嘅，因為佢成長嘅背景啦。好似河馬咁樣。自細咧，我唔知佢經歷咗乜嘢。我曾經都懷疑過佢，即係好似咁樣，好似我嗰陣時報嗰個緬甸啲人捉咗去俾啲手鐐鎖住要逼佢做嗰啲即係詐騙咁或者女嘅咧逼佢要做嗰啲嘢咁樣。我唔知河馬會唔會經歷咗嗰啲之後咧，令到佢嘅人生觀同梁文巧咧，可能都係一樣。咁佢哋眼中諗下，有錢咧就可以樣樣都得噶啦，只要有錢就得噶啦，乜都可以做嘅。有啲人就會咁樣扭曲嘅。咁我覺得咧，成長呢個過程係好影響一個人嘅以後嘅發展咯。其實有兩個可能性。如果你細個經歷你嘅背景係咁樣嘅，一個係會發奮圖強啦，好認真去對於佢嘅生命，因為佢係好珍惜佢自己嘅生命成長呢啲人咧就會係好有出頭嘅，成功嘅機會係好大。有一啲人咧就會走歪路會諗下咩方法可以揾到好多錢，好似河馬咁話啦，幾百億幾萬億係咪？咁如果梁文巧係咁樣嘅佢係即係向錢看嘅，我哋唔能夠怪佢咯。呢啲人唔會怪佢，只不過佢太明顯喺呢個節目裏邊咧，反映出佢真實嘅嘢出嚟太多咧，令到好多網民咧都開始即係唔中意佢咯。咁亦都有一班男士係好中意佢嘅，好似咁。琴日咧都有個留言咧講粗口留言，我睇唔到喎。我話點解要有一個 comment， 但係俾人即係 remove 咗，即係刪咗。後尾我睇翻我後台咧，原來俾YouTube 嘅。其實你哋咧留言咧，你哋留粗口嘅咧，未必一定我移噶，係 YouTube 係移嘅，因為你都過唔到去啊。你講得太過分嘅時候咧，YouTube 就會將你嘅嘢 remove 咗嘅。咁所以我就成日希望咧，大家啦各人有各人表達嘅方式，各人有各人嘅睇法唔應該將即係唔好嘅嗰啲粗口留言俾我嘅。咁因為你留言咧，我都唔係好想喺我嘅留言板咧見到有啲粗口咁大家都係傾偈講下大家嘅睇法啫咁我好希望大家都唔好即係太過激啦咁正如講翻呢個梁文巧咁啦，好似講真我唔知佢做人點啦。佢譬如佢係好想錢嘅，好中意錢嘅，呢個真係無可厚非嘅。但係好似咁樣嗰個Babyface送扎花俾你，咁都算係一個擁躉啦 fans， 無論假又好真又好，係咪？咁你都唔好喺鏡頭嗰度睇住啦，睇住你將嗰扎花同埋嗰啲嘢咧掉落垃圾桶咯。咁呢個咁嘅行徑我覺得你如果係唔中意呢扎花，你咪送俾第二個咯等人哋有花插下都好就唔應該咧即係喺人面前，即係鏡頭面前都睇到你。咁你諗下你個為人係點樣咧？呢個我都講你如果係向錢看，呢個無可厚非嘅，係你自己嘅你自己係有權係咁做但係只不過你嘅行為上我就唔支持咯咁你當然你就講話你阿媽即係好多恐嚇嘅貼街招咁樣，呢啲其實我哋都經歷過我哋都知道係大概係點樣樣。咁當然
個唔好彩嘅嚇，有個咁嘅阿媽，咁啊當然係唔開心啦。咁佢就話，即使自己係一個唔健全嘅家庭裏邊長大啊，佢仍然咧都希望能夠結婚同埋生兒育女。咁啊呢個唔關事嘅，就算唔健全啊，你都唔影響你將來啊。咁啊佢又講啦，其實咧佢係會結婚生仔嘅。佢係早排咧識咗個睇相師傅喎，話佢35歲就結婚啦。並且咧立刻生仔啦。咁呢個真係見仁見智啦，係咪啊？咁我哋又睇翻另外最近啦，咁阿梁敏考啦佢係自呢個女神配對計劃播出之後咧迅速咧成為熱話啦。咁尤其是咧嗰個梁敏考啦，拒絕咗嗰個 baby face 求愛啦，咁專揀有錢人喎，咁即刻俾嗰啲網民狂插佢拜金啦。咁隨即咧嗰個梁敏考嘅求愛者有一個十優嘅醫生譚品堯，咁俾人哋話林作咪話將佢啲黑材料散出嚟嘅，然後咧佢又拒絕阿 baby face 喎。咁嗰個 baby face 話啦即係當日佢就話如果佢拒絕佢咧，佢就會即刻放低啦。點知佢真係講得出做得到喎。咁東周刊咧後尾就發現佢啦，同另外一個女仔拍拖，個女仔其實都好細個喎，應該好似十零廿歲嗰啲咁樣啦咁俾佢哋拍到，咁仲即係忍唔住都錫咗幾啖先咁樣。咁咧另一邊廂咧梁敏考亦都俾咧東周刊咧拍到有一個駕駛呢個中港牌嘅 Benz 壯男咁咧即係接送佢出入啦，要密密針啦，喺車裏邊咧好好傾喎，咁然後咧就係朝住佢住嘅地方送佢翻去喎，個親密關係咧就不言而喻啦。咁睇翻啦，睇下有冇其他嘢先。好，另外咧十優嗰個醫生譚品堯Henry，另一個係年薪超過100萬嘅暖男律師劉啟俊 Matt。至於第三個原本就係烏茲別克嘅小鮮肉阿榮佳爾J， 但係因為簽證咧出現問題啦，唔能夠參加啦。然後最後咧梁敏考咧就揀咗身家過億嘅年薪超過200萬63歲嘅余國華 Andy， 補上啦。網民咧又嘲笑30歲嘅梁敏考啦，衰咧都好快，好似40咁樣好似40歲咁比起改造之後嘅 baby face 咧，仲要成熟喎。有網民咧喺網上咧又上載咗一張Maggie 嘅黑圖當佢嘅個眼咧好細啦，冇神半開合嘴啦，好似冇牙咁樣。有人馬上咧就取笑佢啦。呢啲我覺得又唔應該係取笑佢嘅。如果係冇化妝個個都係唔靚噶啦，係咪？但係我亦都有見過喺街咧唔化妝，你都有好多都靚女嚟嘅真係靚女嚟嘅。但係咧其中一個求愛者嗰個譚品堯醫生亦俾人追擊喎。曾經擔當呢個 baby face 嘅溝女嘅軍師嘅林作啦，聲稱大爆嗰個譚品堯嘅黑材料喎。佢話如果我即係林作咁講啦，如果我爆真係可能嚇死大家。佢分分鐘即時退賽。都係老話啦，十優唔係代表好人。跟住林作就話啦，佢話本人理由相信咧，未來幾日關於佢嘅黑材料咧會越爆越多啦。其實啲嘢都即係每個人都有，好多人都有黑暗面嘅。
咁啊，如果佢上得去電視啦，咁啊都預咗人哋會爆佢嘅嘢出嚟㗎啦，係咪？好，咁啊講翻梁敏巧啦，佢喺紅磡搞粉絲會聚會喎，咁啊活動完畢之後咧，東周刊就發現一個光頭壯男就幫佢手拎幾大袋嗰啲粉絲送嘅禮物啦，好好服侍喎。咁啊期間咧，咁Maggie 咧就望住光頭壯男嘅背影啦，咁啊情不自禁啊露出嘅好開心咁樣啦。咁啊隨即咧佢就上咗呢個南方嘅座駕。咁啊坐喺司機旁邊，咁啊車廂裏邊咧密密斟喎，呢個係中港牌嘅 Benz 嚟嘅，咁啊相信咧非富則貴，咁啊呢啲我哋真係唔能夠去猜測啦，因為未曝光，真係唔知。但係如果佢真係有其他男人追緊嘅，佢啊唔應該去上呢個女神嗰個節目咯。如果係嘅，應該俾其他人嘅機會啦嚇，俾呢一啲單身嘅，係咪？好，咁啊睇下嗱，我就嗰日咧，我就有睇嗰個即係梁敏巧嗰集啦。咁咧喺三個裏邊啦，一個係醫生，十優醫生啦，一個就係 Andy 啦，就係63歲。另外一個咧，另外係有一啲特別嘅留意就係嗰個律師叫阿 Matt。咁佢係律師嚟嘅，佢其實佢即係呢個公主即係阿抱嗰陣時咧，做嗰個深蹲嗰個動作咧，其實係最貼切佢嘅。佢係踎得好低嘅，嗰個十優反而求求其其就算啦即係以呢個遮面啦，我成日覺得咁樣啦。如果你以遮面做得30下嘅咁即係證明嗰個人咧係蠱惑比較蠱惑啲。咁呢個律師咧，我覺得比較係即係老實實咁樣啦佢真係做足18下喎而且我覺得佢。如果以嗰個梁敏巧個背景同埋佢嘅言論同埋嘅衣着各樣咧，我覺得呢個律師應該揾第二個比較好啲咯。如果佢係中意一啲即係咁惹火嘅，咁啊冇辦法啦。但係如果佢話想揾一個好女仔嘅，咁我好希望佢都係能夠係轉移目標揾第二啲人啦。即係呢個梁敏巧，琴日我都提過啦。佢話咧赤裸影相都得嘅，同埋咧同人上床都好容易嘅，咁樣即係不過咁男人好得意嘅，女人唔壞咧，男人都唔中意噶，因為好似河馬一樣佢咁衰啦，咁鹹蟲咧，因為佢都俾咗咁多佢啦嘛，佢真係唔憤氣，即係佢係唔憤氣先至唔俾佢走啫。所以佢哋嘅關係係錯綜複雜嘅，咁我哋大家都期待7月25號睇下點啦。呢幾日咧都靜咗落嚟啦。自從上次河馬咧走去揾阿門咧幫佢開盈利咧，唔知依家搞成點啦。咁就算係咧，我斷估可能佢嗰個宗數唔知夠唔夠咯，開盈利咧。呢個唔知啦。而家。河馬仲死心不息喎，仲諗住7月25號大步攬過可以即時出嚟直播喎，鬧爆你哋啲黑粉喎大家都唔知啦。呢啲即係呢個世界上冇話絕對嘅。我哋當然希望佢係當時入冊啦，係咪？呢個真係大家唔知。我都會繼續留意呢個梁敏巧嘅，因為即係佢嗰個負評咁多嘅時候，我哋都希望能夠跟貼啲啦。其實佢已經出晒位嘅，但係佢嘅出位咧唔係正面嘅出位咧，即係呢個都唔係一個好事咯，好唔好啊？今日呢條片講到呢度先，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喎，係咁先啦，拜拜。